B B 而家訓練緊抬頭仔 ，B B，B B， 喂，叫你啊，抬起個頭仔嚟睇下。喂，抬頭仔訓練，唔係腳印喎 ，B B， 喂呢邊啊 B B， 定個頭仔嚟啊，爸爸幫下手啊。係啦，哎呀，慢慢啊 ，B B， 係啦呢度抬頭仔啊，嚇死 B B， 抬頭仔，睇下先，望過嚟媽咪度，望過嚟媽咪度，哎呀，笑下啦，好似頭先咁啊，嚇。好開心啊！你即係放手佢個頭仔會點啊？會唔會慢慢中咗落去咧？抬頭仔，訓練下先係啦，頸仔可以抬起嘅喎，叻喎！係啦，好叻啊！你鍾意睇你呢個趴喺度嘅姿勢啊？前次匯豐嗰啲獅子咁樣咧，獅身人面像。啊！你睇住佢條頸仔啊，唔好抬得太高啊 ，B B。B B， 影下你正面先，好可愛啊！爸爸又幫手啦，望住鏡頭，笑下啦，係啊，笑下啦，好努力咁抬起個頭仔，哎呦，好似想喊咁啊，哎呀，好啦，好啦，今日練夠。